Hello，我係杜文步，今日同大家講下呢單新聞啊，咁啊就係大家睇到啦，就係 SpaceX IPO 啊，咁啊就係6月11號上市嘅啦，禁止香港同埋內地嘅投資者認購，因為佢涉及到國家安全嘅原因咧，官網已經封鎖咗香港嘅 IP。但係我想話俾大家知咧，就係我陣間會示範大家點樣登入同埋如果你想入錢買嘅話，點樣買啊？咁我哋陣間先講，先睇下佢呢單新聞咧，就係話 SpaceX 禁止香港同埋內地投資者認購 IPO， 因為涉及到國家安全嘅原因，香港嘅 IP 無法登入官網。咁但係我陣間會俾大家示範下嚇。好啦。跟住咧，我哋睇下佢嘅新聞咧，就係 Elon Musk 嘅 SpaceX 啦，淨係招股啦，咁啊好快上市啊！本港同埋內地嘅網站咧，無法登入佢嘅官網。咁彭博報道咧，就係承銷商獲告知就係禁止接收嚟自香港同埋內地投資者嘅認購申請，主要係由於美國對於關鍵技術出口嘅限制。跟住咧就係佢曾經可能登入過啦，咁就出現咗 error 1009呢個信息啊，咁啊大家我陣間會俾大家示範點解我係自己登入咗嘅。咁啊，另外咧，佢就講到啦，私人銀行戶口啊，大家知道咧喺香港開私人銀行咧，你起碼要有美金100萬啊，即係港幣咧，即係大概係780萬左右，你先至開到私人銀行啊，唔係咁多私人銀行客戶可以呢個嘅開到呢個戶口啊。咁啊，即係除咗我哋普通客戶，私人銀行嘅客戶亦都被禁止嗰個認購啊。咁啊，就係因為咧 SpaceX 已經通知咗佢嘅承銷團隊，包括咗嗰啲大摩啊、細摩啊、嗰啲瑞銀啊等等啊，由於合規同埋監管風險咧，禁止香港同埋中國客戶參與呢個認購 SpaceX 啊。有關安排涵蓋咗私人銀行客戶。好啦，咁我而家就俾大家示範下呢個嘅 SpaceX 嘅 IPO 點樣登入啊。嗱，首先你喺 Google 呢度打呢幾個字啊 ，SpaceX IPO website， 咁你就出咗嚟第一個啦。你大家見到啊，即係呢個 SpaceX 佢呢個官網，跟住咧你 click 入去。嗱，大家見到我登入完全冇問題，我係冇掛任何嘅 VPN 或者係用任何嘅其他軟件繞開佢嗰個限制嘅。咁你就喺香港登入，我而家嘅即係位置咧就喺香港嘅即係某一笪地方啦，即係中環呢度啊。咁啊，大家見到咧，我係登入到入去嘅。咁我哋先睇一睇呢個網頁講咩啊？佢就話呼籲叫大家投資呢個 Elon Musk 啦。即係趁佢呢個嘅世界火爆之前啊，即刻投資啊！咁佢呢度咧有 Join Now 同埋 Log In Now， 咁我陣間會俾大家示範下啊，即係點樣去登入同埋呢個嘅入錢啊！好啦，跟住咧，我哋先睇睇佢呢個網頁講咩啊！即係梗係介紹佢嘅老細啦 ，Elon Musk 啦，呢個人我相信咧，大家由即係全世界8歲至到80歲嘅人都知啦，係佢係乜水啦嚇。跟住咧，佢就介紹咗佢個 Elon Musk 嗰個投資經歷啊，譬如話1995年至到99年，佢就投資咗呢個 Zip2 啦，即係當時嘅加密錢包啦。咁啊就係曾經賺到307個 billion 嘅美金啊。跟住1999年至到2002年咧，就投資咗X.com 同埋 PayPal 啦。咁啊，跟住咧就係2002年就係投資咗呢個 SpaceX 啊。好啦，跟住咧就係呢個 Tesla 啊，就係2004年佢就開始創辦咗 Tesla 啦，到今時今日咁火爆啊！咁啊，另外大家都知道咧 ，OpenAI 其實都係 Elon Musk 其中一個投資人啊。咁啊，但係後尾同 Elon Musk 嗰個 OpenAI 嘅另外一個負責人咧，即係嗰個 Altman 啊，意見不合，佢先退出啫嘛。咁另外咧，佢都喺2015至到2016年同時創辦 OpenAI 同埋 Neuralink 啊，即係嗰個腦機接口嗰間公司。咁另外2016至到2023年咧，佢就創辦咗呢個 Boring Company 啊，即係沉悶公司，就專門起啲稀奇古怪嘅工程啊，包括喺美國起嗰個隧道啦。咁佢通車之後咧，個時速分鐘高過高鐵啊，即係而家已經通咗車啦。
咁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網頁咧，就係介紹佢即係 SpaceX 同埋相關公司嘅理念啊，包括咗持續能源啦，跟住咧就係 multi-planetary life， 即係多星球嘅生活啦。佢而家猛咁做呢個 SpaceX 即係遲啲登陸火星啊嘛，搬人類落火星啊嘛，跟住人類同埋 AI 嘅嗰個接口，即係腦機接口啦，即係喺佢 Neuralink 呢間公司啊。咁所以大家睇到咧，完全冇問題啊！即係登入呢個戶口啊，咁佢呢個呢個網站咧就包括顯示 Tesla 嗰啲股票啊 ，Neuralink 嘅股票啊，仲可以 trade 埋添。咁我陣間即係教大家點樣去登入啊。咁啊教之前咧，咁啊大家見到咧就係呢一排咧，我啱發咗一篇高級會員嘅文章，就係 SpaceX 上市在即啊，推介一隻英國上市包含咗 SpaceX 同埋其他重要 AI 初創公司，譬如Anthropic 啊、OpenAI 嗰啲未上市啊嘛，而家已經秘密遞交咗申請書就嚟上市啊嘛。咁佢呢間公司咧就係除咗 SpaceX 佢持有大概10幾個% 股份之外，仲有其他嗰啲 AI 初創公司嘅原始股票啊，所以你買呢間公司咧，就等於買咗 SpaceX 同埋其他嗰啲 AI 初創公司啦。咁我係全港唯一介紹呢個股票嘅 YouTuber 同埋 Patreon 嘅作者啊，咁啊歡迎大家就登入我嘅 Patreon 啦，睇相關嘅文章啊。好啦，咁我就而家示範下咧點樣去登入啊。嗱，即係我而家示範下。嗱，譬如話呢度啊，咁你就即係呢個網站啦，咁你就 Join Us Now， 咁啊 Join Us Now 之後咧，佢就出咗呢個嘅登記畫面啊 ，Create your account， 咁你可以打你嘅 full name 啊、user name 啊、phone number 啊，咁大家見到 country 呢度咧，佢係有香港呢個選項㗎喎。嗱，我碌俾大家睇啊，咁。你加拿大啦，係咪 ？China， 喂 ，China 都有喎，完全唔係佢所講嘅 China， 香港登入唔到。嗱，我哋 China 登入到啦。好啦，跟住咧香港咧，睇下先啊。咁啊，佢喺下邊啦 ，GH 係咪？咁啊，夏威夷啦，香港大家睇到啦，即係香港同埋中國嘅客戶完全登入到啊。咁你登入咗之後咧，點樣買咧？咁我俾大家示範下，即係我已經登入咗啦，係咪？咁我登入咗之後咧，咁你就可以開咗嗱，我頭先教大家嗰個登入咗開咗戶口之後咧，咁你就登入你個戶口啦。咁佢喺上邊下邊都有 login now 啊。咁你 login 咗之後咧，嗱，我已經即係開咗我個戶口啦，入邊我 balance 0啊，即係我仲未入錢嘅。咁你如果想入錢咧，嗱，大家見到呢個 deposit 啦、withdraw 啦、trade 啦、convert 啦，咁你就可以撳呢個 deposit 啊。好啦，你撳咗 deposit 出嚟之後咧，因為我而家戶口冇錢啊嘛，咁我點樣入錢咧？你可以入呢個 Bitcoin 啊、以太幣啊、Litecoin 啊、Bank Transfer。大家見到呢個佢有 Bank Transfer， 跟住你撳一撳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入100蚊美金、250，佢呢啲係設定好嘅。咁你就跟住咧就係 Continue Payment 啊。好啦。咁啊，即係我而家唔示範咁多啦，即係我而家就係完全打臉嗰個，有啲人話登入唔到啊，就係話香港同埋大陸嘅投資者認購唔到，登入唔到啊，即係得官網封鎖香港 IP， 完全唔係嗰回事啊！即係我完全可以登入到啊。咁啊，另外咧，大家就唔好唔記得。即係睇我呢篇文章，如果你真係登入唔到，買唔到 SpaceX， 你可以點樣間接買啊？咁我喺 Patreon 呢篇文章咧，實幫到大家。咁大家有啲咩問題咧，歡迎我留言區留言啊！我哋下次見，拜拜。